喂，阿仔啊，你喺樓下買啲年貨返嚟啊！我而家就去買，你俾我150蚊我去買嘢。哎呀，開架車走咯，咁爽嘅，應該就喺度啦。唉，開個車先，裝個嘢，裝啲可樂。裝啲飲品。哎呀，結帳咯！係，我幫你嘟下，嘟嘟嘟嘟。哦，先生，9萬。喂，阿媽，你猜幾多錢？9萬。嗱，轉帳嗰個9萬俾我啦。